日先着完車，點解冬天特別難着車嘅？其中一個好大可能嘅原因咧，就同個電池有關。其實電池係消耗品嚟嘅，咁電池咧除咗會走電之外咧，佢仲會老化，咁就呢樣嘢都係無可避免㗎啦。所謂老化咧，具體嚟講咧，就係叫做硫化，就有啲白色嘅粉末咧，會黏住電池裏邊嘅原板嘅。呢啲粉末咧，就係每次放電之後形成嘅。咁你如果長期唔着咧，又或者係只係求其咁着一着佢咧，係會令到電池咧充唔夠電，呢啲粉末咧就會越積越多，變成又大又硬嘅結晶體嚟㗎。呢啲結晶咧就好似我哋血管裏邊塞咗嘅脂肪咁。咁啊，阻住啲血液流通，大大咁增加電池嘅內阻，令到電流咧通過唔到，咁就着唔到車㗎啦。再講翻呢啲白色粉末啦，佢哋咧其實係會腐蝕電池裏邊發電嘅物質，咁令到個電池嘅容量咧就好快會下降。呢個咧就係我哋點解覺得冬天電池走電特別快嘅原因。其實係電池嘅容量變細咗嘅。大家睇下呢嚿電，咁佢嗰個內阻咧，就已經去到42嘅鵪嘅，等於咧我哋嘅血管咧係塞咗接近70%㗎啦，可以話係打咗柴。咁嗱呢嚿咧就係新電嚟嘅，咁嗰個內阻咧只係14.7鵪嘅啫，咁表示咧呢個血管咧係好暢通嘅，容量亦都冇減少到，着車咧自然就冇問題㗎啦。點樣啊先至可以令到嚿電池啊耐用啲呢？好簡單，每日都揸下架車啦，咁就幫嚿電池充翻啲電。否則呢，其實我哋耐冇揸呢，最好梗係拆嚿電出嚟攞去叉啦。但係對好多人嚟講呢，其實都係好唔方便嘅呢個動作，所以都唔係咁實際嘅。咁否則呢，最基本一個星期都要游一次車河，幫嚿電呢充翻電。如果你2個星期至3個星期都唔着呢，啲電池呢都會流失咗，着唔到車嘅。聽人講咧，電池嗰個 CCA 數字越大咧，冬天着車越容易，究竟係唔係嘅呢？係冇錯嘅 ，CCA 咧就叫做冷啟動電流。你買新電嗰陣時咧，係可以愛嚟做個參考指標嘅。其實電池咧係同人一樣嘅，咁一去到冬天咧就會怕凍唔想喐噶啦。低溫咧令到電池內部產生電流嘅化學反應變得好慢。出力咧，亦都會大打折扣嘅。加上冬天響引擎入邊嘅機油咧就變得結咗，咁阻力咧亦都大咗好多，就會令到着車更加困難㗎啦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圖中呢個 BOSS 電池啦。咁 CCA 咧係130嘅，咁另外一個牌子咧只有90。數字越大咧，就好似代表一個大隻佬咁，可以輕易咁推喐啲好重嘅嘢，亦即係咧電池能夠喺一瞬間發放大量嘅電流。輕鬆咁撻着個引擎。另一個比喻咧，就係130安培咧，好似好澎湃嘅水流咁啦。咁相反啦，90安培咧個水流就會細啲啦。嗱，我哋舉個例子啊，以一部咧150cc 嘅單缸綿羊為例咧，要60安培先着到車。萬一個天氣好凍，又或者嗰嚿電池咧老化咗咧，成個星期冇着過，電池咧由原本嘅90安培咧，可能跌到咧只有60。甚至乎更低，咁再加上偈油有阻力啊，咁啊基本上咧係着唔到車嘅。以 BOSS 呢隻電池為例啊，本身咧佢嘅 CCA 咧標準咧係有130嘅安培嘅，就算跌咗30，佢都仲有90，咁依然可以好輕鬆咁着到架車。呢個就係大嘅 CCA 嘅最大優點啦。呢隻電咧實際我哋試過度出嚟咧，佢嘅 CCA 咧係有189安培嘅。係比佢顯示嘅130咧更加大，咁你喺冬天着唔到車嘅機會咧就會比較細啲啦。咁相對嚟講咧就會比較保障。相信大家咧都聽過德國 BOSS 呢個牌子㗎啦，佢哋最出名咧就係 ABS 系統。其實咧佢哋亦都有出電單車嘅電池啦、偈油啦、剎車油啦同埋喇叭嘅，另外仲有火嘴。圖中呢款咧就係 BOSS 嘅 AGM 電啦，佢係屬於咧密封式嘅鹽酸電，完全唔需要入水嘅。市面上流通嘅電我哋都齊晒㗎啦。嗱，我哋啲電咧亦都係翻到嚟咧，完全係用最慢叉全部煲過晒㗎。一買翻去咧就咁裝落架車度就可以用得㗎啦。其實 BOSS 咧都有出佢嘅鋰電電池嘅，其實佢最大優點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嗰個有個掣咧可以撳到睇到嗰個容量嘅。咁佢嚿電仲有幾多壽命啦？咁呢嚿係新電嘅，咁佢3格係全滿㗎啦。咁亦都係佢嗰個重量非常之輕，而佢走電嘅速度咧，亦都係慢好多。
不過咧價錢相對就會比較貴啦。